間屋個名係你，個 mortgage 就寫喺銀行嗰度。OK， 咁我一陣再講嗰個唔同嘅地方。好，咁點樣去做咧？正話講過啦，喺間屋度攞錢啦，或者買屋啦。咁另外咧就係利息咧，一路將佢加落去嗰呢個貸款嗰度。譬如原本你間屋借錢嗰時咧係問佢借咗50萬，聽日咧可能變咗50萬加3000蚊喎。第二個月咧就變咗50萬加6000喎。咁你跟佢嘅錢咧就越嚟越多嘅嗰個本金。但係個好處係乜嘢咧？你間屋亦會升值噶嘛。咁所以到你真係要賣間屋嗰陣時候咧，可能你個貸款由50萬變咗60萬嘅喎。但係你間屋亦由100萬咧變咗110萬。OK， 呢個就係個道理啦。咁你話喂，會唔會嗰個貸款咧升到咁上下咧，高過你間屋價？會唔會㗎？梗係會啦。我話俾你知咧，理論上係會，實際上咧銀行就會計個數嘅。如果你真係間屋價係即係俾個貸款追上咧，第一呢間銀行係唔可以攞走你間屋，因為佢裡面有個條款話，如果你嗰個貸款咧高過你間屋，除非你真係百年歸老嘅啫，佢係唔趕得你走，你繼續住間屋，直到你走咗為止。唔單止係你走咗喎，仲係你兩夫婦最嬲尾嗰個走咗一個先至走嘅。咁就正話好似阿 Ken 咁講啦，去到0啊，嗰個叫咩話？正話 Ken 嗰句説話叫咩話？係啊 ，down to zero 最好啊！即係話我用晒間屋嘅錢，俾晒我生活，我走嗰時候咧，不單止係0，我仲爭銀行錢，而銀行係追唔到我嘅。呢個就 reverse mortgage 其中一個好處。咁但係我唔係想你咁做啦嚇。原來做一樣嘢大家唔知道喎。原來 reverse mortgage 唔係一世嘅，通常佢哋係同你做一個5年嘅年期 mortgage， 同普通銀行一樣 5-year term。譬如今次2025年，我同你做咗個 reverse mortgage， 係2023年夠期嘅，2030年夠期。到咗夠期嗰5年之後咧，你有3個選擇，一個繼續同佢續多5年，繼續做落去，咁一路做一路做。第二個方法，你可以轉翻去普通銀行，轉翻去 RBC， 轉翻去 TD， 轉翻去 Scotiabank。或者第3個選擇賣咗間屋，其實佢同普通銀行一樣嘅，就係基本上擺個 mortgage 喺度，但係5年之後任你做乜都得。OK， 所以唔係一世嘅。係問題。如果樓價跌咗咧？樓價跌咗都唔緊要嘅，你點稱呼啊？Alex， 你知乜嚟先？嗱，樓價跌咗，咁有幾樣嘢啦。我反問大家，今日你住緊嗰間屋有個 mortgage 喺度，如果樓價跌咗，你點做？由佢咯 exactly 冇所謂㗎，佢唔理你㗎。記住，但係而家住緊嗰個，如果樓價跌咗，你仲要繼續供喎。reverse mortgage 係唔使供㗎喎，0㗎嘛。係，我知有啲客咧好得意嘅，因為上嗰幾年咧就利息好高啦 ，prime 係7.2%嘅，咁啊真係供到流晒鼻血、流晒牙血嘅。咁佢就做一個 reverse mortgage， 唔使供屋。唞5年，5年之後轉翻去普通銀行，因為嗰5年真係太辛苦 ，OK， 所以可以咁做喎。之後我哋揾個地方拍一拍個碼頭 ，shelter my mortgage with no payment and come back out。而家做都得。嗱，我哋知道好多人咧都可能有啲問題咧，而啲問題可能好個人化喎，所以完咗之後咧，麻煩你俾低你個名我哋自己個人去傾好嘛。我唔想你哋啲私人問題。講咁多係啊，我咧咁啊，我同我老公咧就咁樣我就有2個仔咁啊有嗱嗰啲私人問題啦嚇。咁嗰個批嘅方法其實好簡單嘅啫。第一，你同我講，因為我哋係幫你拆毀呢個貸款嘅。咁跟住我哋會根據你嘅情況咧，咁第一年55歲以上啦。咁跟住睇係你間屋喺邊度，咁我哋同你做貸款嘅。咁做完咗之後咧，第一係冇手續費嘅。你淨係俾2個費用嘅啫，一個費用就評估，銀行會揾個評估師評下你間屋係咪真係值300萬、400萬或者500萬，咁一個評估費，咁啊400-500蚊啦，或者唔使嘅。第二就律師費600-700蚊度，咁成個過程就係咁簡單。如果你冇乜特別嘢嘅話咧，一個 mortgage 可能3個禮拜應該批到出嚟，有錢落你袋 ，OK， 好快手。最緊要係咩？唔需要睇收入證明。
因為我哋在座咧好多人，我相信咧，一係就自僱，唔想俾咁多稅；一係就半退休，一係就退咗休。咁即係你計收入咧就唔係好多。咁你話我報稅收入都係得嗰2萬蚊、3萬蚊，我想借個50萬貸款啊，你唔使諗 ，OK？ 但係當然你嘅收入要夠俾個地稅，就係多。係。其實係要睇少收入。少少咯，睇埋你嗰啲夠唔夠俾水電煤啊等等咯，即係嗰個收入嗰個係好低嘅要求。OK， 好，下一步點解要做 reverse mortgage 咧？我用一個例子俾你睇，呢個例子咧就可以解釋俾你知。首先，原來我哋點解要 reverse mortgage 咧？喺加拿大啊，同我哋喺原生地香港咧最大唔同地方係咩咧？我哋嘅稅務冇錯。正話 David 都講啦，有稅務問題啦，係咪啊？你知唔知道最高嘅稅率啊 Ontario 係幾多 percent 啊？哇，咁叻嘅！你點稱呼啊？何女士，多謝你。53點幾？嗱，點樣可以幾多收入先去到53點幾咧？原來你收入246000蚊或以上咧，你就俾53點幾%稅。你想唔想俾咁多稅？冇人想嘅。咁如果想俾啲少啲唔緊要喎。如果你嘅收入咧係51,446蚊樓下嘅話咧，你嘅稅率係20%嘅啫。OK， 嗱，稅點都要俾㗎啦。但係如果可以揀嘅話咧，我揀個20%，我唔想揀個53%嘅稅。咁點樣去做咧？就通過 reverse mortgage。原來喺加拿大收入咧，正話 David 都可能講咗少少啦，有唔同嘅收入嘅喎。一種就係你哋平時我哋屋企人由細到大教我哋俾心機做嘢，揾份工作，好啲收入，冇錯喎，好收入係好重要嘅。但係原來加拿大越高收入咧，就越俾得多稅喎，因為所有嘅 earned income， 即係你嘅工作收入，你嘅 rental income 租金收入，RRSP 提款或者擺喺銀行嘅 GIC 所產生出嚟嘅收入咧，全部都係最高嘅稅率。去到成53%，咁我 run 到50啫。咁你話唔係？我而家用第二種方法，我係用 dividend， 即係擺錢喺人投資股票，收個叫做股息。咁嗰個稅率又低啲，33%。再去右手邊，如果你間屋咧，你係用賣股票、買賣股票或者買埋屋，嗰叫 capital gain 咧，又仲平啲嘅喎。因為 capital gain 咧係一半稅，即係50%嘅一半。即係25%，咁啊好好多嘅咯喎！但係原來最右身邊個最好 reverse mortgage。如果你用 reverse mortgage 去攞錢出嚟嘅話咧，係1毫子都唔需要俾稅。咁適合乜嘢人要用咧？今日我正話咧嚟之前咧講咗一個講座，同呢個差唔多嘅，就係一啲退休嘅人士。原來喺加拿大退休嘅人咧有2種收入嘅，一個叫 CPP， 一個叫 pension， 一個叫做 old age security。或者叫 GIS（Guaranteed Income Supplement），咁通常兩個加埋1500咁上下啦，係咪？兩公婆就大約3000蚊一個月到。但係有一個問題喎，原來你嗰一年啊，如果有其他收入，譬如買咗間屋，有 capital gain， 又或者有啲租金收入，你嗰年嘅收入越高咧，你出年嗰個 old age security 咧就會低咗，攞少咗錢㗎喎，咁你死啦！我做得咁辛苦，我就想等呢3000蚊一個月。但係而家因為我想生活過得好啲，你出年又將啲 old age security 減低啲俾我，係咪冇意思啊？咁我覺得即係唔應該啫。咁所以同埋你諗深一層，喺而家我哋喺大城市咧，3000蚊一個月嘅收入，你覺得個生活 O 唔 OK 先？係夠使嘅，不過唔係一個好舒服嘅使用咯，係咪？你要就住咯。咁所以我哋覺得生活要過得好啲。咁如果生活過得好啲嘅話咧，3000蚊係唔夠嘅，咁咪多啲收入啦。咁我舉一個例子俾你睇下。嗱，當呢個人叫 Gan， 阿 Gan 咧佢原來喺以前咧喺 IBM 做嘢嘅喎，做咗好多年啦。佢而家準備退休或者退休啦。咁喺退休之前咧，佢係做 computer programmer， 咁嗰個收入都唔錯㗎。但係因為通常好多啲 computer 嗰啲 IT consultant 咧，臨尾係轉咗做 contractor、self-employed。所以咧，當佢退休嗰陣時候咧，佢就冇 pension 嘅。佢今年65歲，佢冇 pension， 但係佢有間屋就 pay off 曬㗎啦。間屋嘅市值咧100萬或者以上，而佢有個 RSP 咧有100萬喺度嘅。
咁呢個就係一個典型嘅例子啊。可能你側邊啊或者自己咧都係咁上下嘅喎。好啦，你諗下阿 Gen 而家退咗休，佢嘅每個月嘅生活啊，要幾多錢先至比較過得舒服啲？講得好啱。我覺得係㗎。如果你冇10萬蚊，即係一個月大約9000、8000零9000蚊咧，加埋真係生活好辛苦。但我想講生活啲好啲10萬蚊，講得好啱何女士，我都想。但係問題係咁樣喎，要有10萬蚊一年嘅使用嘅錢嘅話咧，你要有20萬喺 RRSP 提出嚟，先至攞到10萬，因為你嘅稅率50%啊嘛。咁呢個問題就咁啦。如果佢100萬嘅 RRSP，每年要攞20萬出嚟去生活嘅話，基本上佢攞7年咧攞晒。咁咪死啦！65歲加7年，72歲。喺嗰陣時候咧 ，RSP 一個錢都冇。冇錯，佢做咗間屋喎，間屋可能由100萬升到150萬喎，但係有咩用咧？揸住個磚頭，我哋叫做 asset rich cash pool。我哋退休係應該將嘢調翻轉頭，俾我哋生活好啲。咁但係咁樣做就做唔到我哋應該做嘅嘢啦。雖然7年之後佢個 net worth 資產仲有150萬，但係佢係 zero cash。咁我不如用第二個方法。呢個方法就用 reverse mortgage。reverse mortgage 咧調翻轉，我就每一年咧，首先我仍然喺 RSP 度攞錢嘅喎，但我就唔好攞咁多啦，我淨攞5萬蚊就得啦。嗱，因為攞5萬蚊嘅話咧，我嘅稅率係幾多啊？20%。正話攞20萬要俾50喎，攞5萬蚊啱啱到20% 夠啦。咁5萬蚊拎出嚟咧，扣咗20% 稅，即係1萬蚊稅咧，仲有4萬蚊落袋。咁另外嗰6萬蚊咧，就喺我間屋度攞出嚟做 reverse mortgage。如果咁樣做嘅話咧，最嬲尾咧，你嘅稅啊，你嘅 cost 啊，因為你攞6萬蚊喺嗰個 reverse mortgage 出嚟，而當利息係7% 嘅話咧，7、6、42，即係一年俾嘅利息係4000蚊，再加埋呢1萬蚊嘅稅，你嘅成本咧係14000蚊一年。但係7年之後咁樣比較。你個 RSP 咧仍然有91萬8千喺度，因為你淨係每個年攞6萬啫嘛。第二樣5萬，第二樣嘢，你間屋仍然有78萬3千蚊嘅 equity 喺裏面，兩個加埋咧，你嘅 net worth 仲有170萬。呢個情況咧，雖然個 net worth 兩個左同右咧都差唔多，但係右手邊咧，我仍然有90幾萬俾我繼續去活下去。嗱，呢個就有分別。reverse mortgage， 你諗下你想俾14000蚊去攞你個10萬蚊嘅生活費啊，定話係想俾10萬蚊去攞啊？所以 reverse mortgage 咧又話，喂，好似利息高咗少少啊，冇錯，佢利息係高少少，而家大概6.7%，但係因為你俾咗6.7%，你慳咗個30% 稅，因為一個係50，一個係20，個中間咪30% difference，用呢7% 嚟換呢個30% 嘅 saving。That's the idea，okay？ 所以呢個 concept 咧喺香港咧行唔通嘅，香港冇咁多稅啊嘛，你唔會諗呢樣嘢，呢一度你就要慳啲稅，呢個係最大分別。請講。喺呢個有邊個 case？係。所嗰個4000幾蚊嘅interest expense 咧，係可以喺 somewhere 度可以 offset。點稱呼？黎生，好嘅問題。嗱。你介唔介意我將你問題擺喺埋一邊？因為喺以下落嚟我個 slide 度咧會解答你問題。先俾少 preview 啦，係可以 offset 嘅。咁我轉頭同你講。Very good question， 梗係睇過我個 slide。好，咁正話講過啦。依個 reverse mortgage 嘅好處咧，第一唔影響你嗰個 old age security 同埋 CTP。你喺裏面攞幾錢出去都好啦，攞6萬蚊好，10萬蚊好，係唔會影響到你喺政府收到嘅老人金嘅。第二，你可以每個月唔需要供屋，咁變咗你個 cash flow 咧係非常之好，即係話你收到嘅錢全部落袋嘅。第三，你間屋咧係永遠都係你嘅。有人以為咧做咗 reverse mortgage 咧，即係間屋就送咗俾銀行，其實唔係㗎。reverse mortgage 嗰間銀行啊，同你 RBC 同 TD 係一樣嘅啫，佢只係將一個 mortgage 放咗你間屋個屋契上邊。你如果想 pay up 佢個 mortgage，
隨時都得嘅喎，5年轉都係普通行又得嘅喎。基本上就係一個 mortgage，佢唔係攞咗你間屋嘅。香港就攞咗你間屋，呢度唔會攞你間屋，淨係擺個 mortgage 度，你可以賣間屋都得。好，最後一樣嘢就係 gift for children。我想問下在座啦，咁我想問下大家，你了解大家先。今日啊，你哋咁辛苦嚟呢度嘅目的係咩啊？梗係唔係啦，學嘢好，最緊要咩啊？揾錢啊嘛。嗱，其實揾錢係咩揾錢咧？揾錢係幾樣嘢嘅，一係就幫自己去策劃將來退休，第二樣嘢就係幫你嘅仔女或者孫仔孫女，幫助佢哋。我講得啱唔啱啊？如果唔係，你今日嚟真係冇意思嘅。咁我想問下，有邊個在座係想諗住幫啲仔女去買屋嘅？嗱，即係講真，因為我下集講嘅 slide 咧同你有關嘅。有邊個諗住係想 downsize 嘅 ？Very good。其他嗰啲係做咩嘅？揾錢。嗱，揾錢第三啱啦，就係喺自己間屋度再買多第二間、第三、第四間。3個原因冇㗎啦，係3個原因。咁我一陣將呢3個一齊解答俾你先。我之前講過咧，加拿大得2間銀行係做呢個 reverse mortgage 嘅，一間叫做 Equitable Bank， 一間叫做 Home Equity Bank， 2間。OK， 今日我都好有榮幸咧，就請咗2間銀行嘅代表咧喺度參與大家咧，到時有機會完之後，你可以問佢問題嘅。譬如話咧 ，Equitable Bank 嘅 Regional Channel Manager 咧就係、是、後面嘅 Clifford 蔡先生 ，Clifford，thank you 你，多謝，歡迎 Clifford。第2位咧就係、是、Reverse Mortgage 上面嘅 Home Equity Bank 嘅 Gus Saris，Gus，thank you very much。咁咧睇完咗之後咧，有咩問題你可以問佢嘅。好，咁正話講過啦 ，Reverse Mortgage 咧幾個用途嘅，一個就 downsize， 正話問過你要做咩啦？舉手嗰啲人，一個咧就可以話 upgrade 喎，原來有啲人仲想 upgrade 喎，冇問題，不過好少嘅今日。第三，買多間屋，譬如 cottage、vacation home， 又或者幫你屋企人買屋，又或者最後一樣嘢 ，unfortunately 有啲人係講緊離婚。我而家啱啱做緊一個 case 咧，就係一對夫婦準備離婚，個太太想 buy out 嘅 husband， 但個太太個收入咧係好少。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佢一定要 reverse mortgage 去 buy out the husband。OK， 嗱，咁我唔係話你哋有咩需要啦，但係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做。OK， 咁係。係阿何女士，希望呢個唔係你嘅問題，講笑啫。嗱，何女士問嘅問題就話，如果要用 buy out 呢個原因嘅話，係咪話要雙方同意？冇錯，當你做一個叫離婚嗰陣時候咧，首先你要同你個對配，即係之前個配偶咧，簽一個叫離婚嘅分居協議書 （separation agreement）。嗰個 agreement 裡面就話咧，喺分居嗰一日，我要呢間屋，你就拎 cash 走。或者你要間屋，我拎 cash 走。咁舉個例子，譬如我同我太太要分手嘅，咁而家間屋咧係值400萬嘅，咁間屋係冇 mortgage 喺度。咁大家分手呢個叫 matrimonial home， 即係叫配偶住嘅屋咧，係一人一半嘅，即係每人200萬啦。咁我冇200萬喎，咁我點俾佢啊？唔緊要，間屋 pay off 咗啊嘛，我就去 Home Equity Bank， 我話我而家年紀夠大啊，最近呢個就係我本錢。唔需要我有幾入息嘅喎，可唔可以借一半俾我200萬？我話冇問題。OK 嗱，喺我嗰個真正 case 裏面咧，嗰位女士咧年紀就冇咁大，就借得4成半。咁400萬嘅4成半都170萬啦。咁即係話佢爭幾廿萬喺其他地方補救。但係起碼如果我借到一半嘅話，我將200萬攞出嚟俾咗我個太太，你走啦，我哋以後一刀兩斷。咁佢就攞200萬走，我就有間屋喎，我仲孭咗個200萬嘅 mortgage 喎，但係我唔需要俾錢，因為呢個 reverse mortgage 就係少嗰邊，咁我生活就覺得比較舒服啲。So it's a lot of use， 即係如果你知道啊，真係身邊有啲朋友係需要呢樣嘅諮詢服務嘅話，真係有嚇，你同我講，我真係做過好多啲咁講。Okay? 好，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是。今日要講啦，點解你要賺錢啊？
downsize 或者係 vacation home，但係仲有一樣嘢 buy low sell high。有冇人知道咩叫 buy low sell high？低買高賣，好似買屋一樣嘢，你梗係最低位嗰時買，喺最高位嗰時買噶嘛，係咪？唔好調轉喎，唔好高位買低位賣喎，咁咪蝕到唔知邊個都唔認得你。OK， 咁另外今日我就會主題講 buy low sell high， 因為你哋話想賺錢啊嘛。第二樣嘢我想講咧就係 gifting to family， 點樣幫子女去買屋，兩樣重要嘅嘢。咁中間就加埋投資。So far O 唔 OK？ 我都好擔心。嗱，要俾啲反應我先得㗎嘛。我哋用個例子去講下，因為用例子比較即係明白少少。嗱，今日講咧一個例子就當一對夫婦啦。呢個 screen 就幾得意啊！中間有兩橫喺度，啱啱將我最重要嘅嘢遮住咗。咁我讀俾大家聽。咁原來阿 Angela 同阿 Wilson 咧兩公婆佢哋而家咧就準備退休，65歲㗎啦。咁佢而家有間屋咧就市價到250萬㗎啦。咁你知啦，而家啲屋價都跌咗少少㗎啦。咁呢間屋之前可能有280萬嘅，而家得250萬。OK 啦，250萬就冇 mortgage 嘅喎。咁啊最近啱啱退休呢對夫婦，咁佢有個仔叫 Nigel， 咁就啱啱大學畢業，做咗幾年，咁而家做緊嘢喺度，咁仲係住喺屋企喎。咁 Nigel 而家有份工作，收入都 OK 嘅，6-7萬、7萬零到啦，啱啱開始。咁跟住咧，佢哋呢對夫婦咧，仲有個 RSP 喎 ，RSP 係65萬兩年。咁65萬嘅 RSP 咧，就每年嗰個回報大約5% 度。咁佢哋準備咧就 downsize 去一間 condo， 舒服啲嘅，唔需要剷草，唔需要食。有冇身同感受啊？知係嘛？我話俾你知咧，你知點解叫身同感受？呢個就係我嚟，唔係講笑啊！我個細仔啊，叫 Nathan， 啱啱上年畢業，大學畢業，咁就女已經大個咗，出咗好耐啦。個仔咧就畢咗業，咁就喺單攤揾到份工作。OK， 咁人工都唔錯嘅，但都係第一年啦。咁而家仲同我哋住喎，但係佢已經同我講啦，我下個月5月1號準備搬出去自己住。佢想有私人空間。我以為以前都唔信呢樣嘢㗎，不過原來真係有。咁如果佢搬走埋，我女喺美國，咁我同我老婆咧就住間4000幾尺嘅屋，把鬼啊！我講真嘅喎，即係嗱頭嗰1年咧，我都相信下，我啱啱今日真諗一諗，頭嗰1-2個月我都會覺得 OK 嘅。再住多半年，我就諗下，我留咁多嘅地方就等佢嗰日翻嚟屋企瞓嗰1晚半晚，跟住佢就走啦。喺屋企食完飯就走，咁我其他時間間屋就清潔啊等等啊，仲要俾地稅喎。咁大間屋做個 heat 仲貴喎，咁咪死啦！咁我諗下，我都係要諗下要係 downsize，因為真係冇咁嘅需要啊嘛。咁問題就係 downsize 去乜嘢嘢啫嘛。咁啊 downsize 一定係一啲嘢咧，係俾自己係適合我自己。通常你哋諗 downsize 嘅話咧，係諗乜嘢㗎？上樓。我知啊。但係你選擇嘅樓啊，係咩樓啊？嗱，有 detached 唔係 semi 啦，有 town home 啦，有 condo 啦。其實個選擇係乜嘢 ？condo 咧點解啊？唔使剷草啦，呢個其一啦。第二係乜嘢？梗係近我自己啲朋友啦，啱唔啱啊？你唔會我而家住喺Richmond Hill 嘅，走去搬去 Oakville 啊，搬去 Aurora， 唔係嗰度唔好啊。但你啲朋友圈唔喺嗰度啊嘛，啱唔啱啊？仲有第三，你邊 downsize 嘅選擇係想啲乜嘢？你講得都啱嘅。第3，後樓梯係啦，唔好上2層啦，或者買間屋有電梯嗰啲啦，講得好啊。第4樣嘢，我係啲最重要。你翻啲 cash 咯。梗係唔係啦，搬近啲個仔女啊，啱唔啱啊？我個仔如果諗住將來買單攤嘅，我冇理由走去好遠嘅啫，係咪啊？如果佢諗住去住 Mississauga 嘅話，咁不如我住啲 Etobicoke 啦，係咪？即係其實真係想同佢近少少啦，係嘛？你係佢哋係想有佢自己空間，有自己嘅圈子，有自己嘅家庭，但係得閒都翻嚟屋企啦。如果可以的話，我哋唔好住同一間屋啦，不如住近啲啦，啱唔啱啊？所以睇朋友，睇自己需要等等啊嘛。咁我點樣可以用 reverse mortgage 幫到大家咧？呢個就例子啦。咁假設今日你個仔或者你孫或者女睇中一間屋喺 Young 同 Finch。OK， 你知道而家度好多屋啦。咁啱啱今日咧之前咧我去咗 Tridel 嗰邊嚟，有冇聽過 Tridel 啊？
佢哋啱啱有個盤咧，我唔係同佢推不過咁啱嘅盤呢個例子啫。喺6080 Young 即係 Young Finch 咧，就有個 condo 喎，咁就80萬就買到啦。OK， 咁80萬通常買一間樓花嘅 condo， 有冇買到樓花㗎？通常買樓花咧，今日買幾時之後交吉？幾多年之後？通常都話就話3年啦，冇4年都唔使諗嘅。通常都有 delay 噶嘛。咁4年之後先收。咁喺今日買屋到去到4年嗰陣時候，要俾幾多錢訂金俾個發展商？20%， 20%，通常都係㗎啦。咁80萬嘅20%即係幾多錢啊？16萬，你啲數學都幾準㗎喎。邊個答得第一個嘅？得頂嗰度，轉頭得佢邊個舉手答我？16萬。咁點樣？今日我諗住幫我個仔女或者我個仔買一間咁嘅80萬嘅屋，但係佢而家手頭上冇16萬嘅 down payment 喎。通常邊個幫佢俾嘅？仲有邊個啊？你話仲有邊個？其實咧好得意嘅仔女，其實佢唔使問你嘅，你哋好醒嘅。咁當個女或者仔同佢講：爹哋媽咪，我想搬出去住。佢都唔需要講下一句問你要 down payment， 你就話。我可以點樣幫你啊？我咪咁樣咯。你人版嚟嘅，佢都唔使講嘅。我老婆已經問佢：我點樣幫你嘅？嗱，咁當你一間80萬屋啦，真有其例啦。咁你幫佢。咁原來呢個仔咧 Nigel 嘅，佢今日咧嘅人工大概7萬蚊到，咁都好普遍㗎啦。咁佢咧將來嘅人工會慢慢越嚟越高嘅。喺未來4年，呢7萬蚊人工可能變咗10萬。咁喺咁啱咧，佢而家開始拍緊拖喎，有個女朋友仔喎，咁咪有準備同佢一齊嘅。你知咧，啲細路仔咧有女朋友、男朋友咧，就需要嘅空間噶嘛。佢就話：我都諗緊搬出去啦咁樣。咁你好啦，我幫你啦。咁佢又想住得近啲你喎，你住得 North York 喎。咁80萬 condo 要16萬嘅首期，而間屋咧係4年之後先交吉嘅。OK， 呢個係真實個案啊！我今日講嘅嘢咧，好多係。雖然講係例子咧，真實個案嚟嘅。OK， 咁你有2個方法幫你嘅仔女。一個方法就係用你自己嘅積蓄，你嘅 RSP 拎呢16萬去幫佢俾個首期訂金，啱唔啱啊？你話我冇咁多積蓄喎，你有 RSP 啊嘛。咁你嘅 RSP 攞出嚟咪俾到佢咯。但係問題咧 ，RSP 攞出嚟要俾稅噶嘛。俾50% 喎，咁即係話你要攞16萬，你要攞32萬出嚟，你先至幫到你嘅仔女喎。哇，好肉痛啫，啱唔啱啊？但係都冇辦法，我唯一嘅仔女，你唔幫佢幫邊個 ？OK， 咁我做一個例子啦。如果你用 RRSP 攞嘅話，16萬嘅錢，你要打50% 稅，即係話你要攞32萬先至幫到佢。跟住，因為你嗰間 RRSP 裏面本身應該有個回報，嗰5% 滾緊喺度噶嘛，嗰4年應該可以增值，嗰5% 都冇咗喎，咁變咗你又蝕咗錢喎，蝕兩頭。第一係俾咗16萬嘅稅俾政府，第二係蝕咗你將來增長，咁好厲害嘅。咁你話唔好咁做，我用一個叫 reverse mortgage。reverse mortgage 用簡單啦，因為你而家間屋值250萬，係冇 mortgage 喺度嘅，你辛辛苦苦供完咗出嚟，咁你點樣做咧？繼續喺間屋度。舒舒服服咁住，你個仔亦都繼續或者你女繼續幫佢喺度住，因為佢未搬走住㗎，佢準備搬走，未搬走，咁你就拎呢16萬喺間屋度 reverse mortgage， 幫佢去俾呢個訂金 deposit， 到間屋準備好嗰陣時候咧，佢自己供，因為4年之後佢人工多咗啦嘛，你淨係幫佢首期啫，唔係幫晒間屋佢，咁 OK 喎。咁問題就係最緊要就係咩咧？原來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係2年啊，淨係2年啊，呢32萬已經增長35萬3咧，已經賺到3萬3。Imagine 如果間屋4年之後先交筆咧，你賺多6萬蚊添，double 嘅數字，因為你唔需要 RSP 攞出嚟，亦都慳咗16萬嘅稅俾政府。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咧 ？No financial burden， 因為 no monthly payment。如果平時你呢16萬啊喺唔係咁樣 reverse mortgage 出嚟嘅話咧，係要供噶嘛。你拎呢 reverse mortgage 出嚟咧，喺呢4年裏面係1毫子都唔使供落去16萬嗰度，咁變咗對你啊生活冇壓力咯。因為你而家譬如假設
攞緊 CPP 同埋養老金嘅，一個月兩公婆3000蚊。OK， 你唔想攞啲錢出去幫你去攞16萬嘅工㗎嘛？因為如果你比較一個唔係去 reverse mortgage， 你話唔好啊 ，reverse mortgage 好似利息高嗰啲啊，係高少少。你去 RBC 借，佢當你今日個利息係4.95 prime rate， 當25年嘅還款期，每一個月啊要供920蚊，呢16萬。如果你要俾4年嘅話，我以前係用2年咋，用2年已經供咗22000啦。你唔好講2年4年啦，每個月你拎900幾蚊出嚟，你個收入個養老金得3000蚊，拎咗1000蚊佢俾呢個16萬，剩翻2000蚊你點使？所以係冇意思嘅。咁所以咧用 reverse mortgage 嘅好處就係而家幫佢，明明你拍 so far 嗱，有好多人就話：喂，我係個息口係咪低啲嘅？高少啊，通常高少少。今日嘅利息最低係6.69。OK，reverse mortgage， 但係呢個如果你普通銀行4.95，爭1厘幾啫嘛，但係你慳咗嗰16萬嗰個稅，明白？好，第二樣嘢，你話喂，其實我哋好多即係亞洲人、中國人嘅傳統觀念咧，就留翻間屋俾仔女啊嘛，啱唔啱啊？我都咁諗㗎，我父母都咁同我講㗎。喂，我留個間屋俾仔女，而家我個仔今年23歲。如果我走嗰陣時先留翻間屋俾佢，咁我今年到我走嗰年，仲有當我25年嘅命啦。23歲個仔25年之後先俾佢嗰陣時幾多歲？48歲我先俾間屋佢，喺嗰陣時佢仲需唔需要間屋？佢已經有間屋啦，成家立室啦。到時我俾佢嘅係 bonus 啫嘛，仲有啊，佢連多謝都聽唔到啊！所以如果你要幫佢仔女嘅，或者你孫仔孫女咧，唔係20年之後幫佢，唔係10年之後幫佢，係今日幫佢。OK？ 但係你個大前提之下咧，你要幫佢去成家立室，但係唔好影響到你今日嘅生意。Reverse mortgage。OK？ 咁你話啊 ，downsize 就點樣啊？正話講咗幫仔女啦，咁 downsize 就點啊？我話 downsize 仲好。呢個就係叫 buy low sell high 啦。嗱，當你間屋值250萬啦，或者甚至300萬啦、400萬咧，正話我唔記得咗呢位女士叫咩名 ，Janet 話600萬。當你有一間600萬、500萬嘅屋 ，downsize 咗一間200萬嘅屋 ，OK， 真係 downsize 啊。咁通常我哋 downsize 嘅人咧，會 downsize 咗好細嘅屋嘅，係咪啊？即係你話住啲500尺屋咧，嗰啲係 first time home buy 嘅。我哋 downsize 嗰啲咧。最基本都起碼2睡房啦，係咪？因為點解要2睡房？知唔知㗎？佢哋會翻嚟。梗係單 size 㗎，起碼2個房啦，一個我哋2個住，另外一個咧我間中喺嗰度做下嘢，但係個仔女翻嚟嘅地方俾佢住，都係諗埋呢啲咁嘅嘢㗎啦。咁所以咧2個睡房。咁如果你今日睇啲比較luxury 少少嘅 condo 嘅話咧，今日我同佢講過啦，去咗 Trident 嚟啦，佢有個盤咧，咁啱就喺個叫做Bayview Royal Orchard 嗰度，即係碑門甲407嗰度 golf course 隔離，咁好靚啊喎，真係對住個 golf course 喎。咁一間2個睡房嘅 two bedroom 大約200萬到，咁我不如 downsize 咗個200萬嘅 condo 啦 ，very nice。咁當然你可以其他都冇所謂㗎，最緊要就自己邊個生活環境，你朋友喺邊度，你仔女喺邊度，我中意邊個環境，嗰個最緊要個 lifestyle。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想買一間200萬嘅downsize 嘅屋嘅話咧，如果一間 pre-construction 即係預售屋即係樓花，俾20% 嘅首期，即係今日要拎幾錢出嚟？200萬嘅屋20% 首期即係40萬。而間屋咧今日未預備好喎，可能要2年、3年之後先落成喎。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點樣拎呢40萬出嚟咧？呢個首期？如果拎出嚟，如果喺借嘅話咧，第一你就借唔到，因為你嘅收入唔夠高啊嘛，冇報稅啊嘛，或者退休啊嘛，又或者你根本就唔想喺你嚿 RSP 攞出嚟，咁你仲冇 reverse mortgage 喺你間屋度攞呢40萬出嚟作為呢個首期，就俾呢間發展商喺3-4年之後咧間屋落成，喺嗰陣時候你先至賣你而家間屋。
嗱，點解要咁做啊？問大家問題。今日係買家市場定賣家市場 ？Buyer market、selling market。Buyer market，因為啲樓市都唔係好㗎啦，所以今日買屋咧就有着數喎。但係今日要你賣你間屋咧，唔好賣住，因為閒閒地啊，你間屋啊嘅屋價一定比2年前咧低咗10%。一間400萬嘅屋低10%係40萬嘅，你做乜無端端要蝕40萬啊？咁所以我建議你點做咧？就係、今日買你要買嘅屋就 downsize 嘅屋，但係將你要 downsize 而家間屋咧係3年後先至賣出，低買高賣係唔同時間。今日係用一個低嘅價錢買一啲平貨，將來幾年之後賣翻而家間屋，賣翻啲貴貨，低買高賣。點解以前啲人咁做咧？因為咩？冇咁嘅能力㗎嘛。你突然間無端端有40萬邊攞出嚟啊？你所以要同一日做呢樣嘢咯。但係如果有個 reverse mortgage，你有4年唔需要供呢間屋，係唔需要俾錢嘅話，我點解唔等耐少少啊？橫掂我都唔需要供嘅落嗰40萬嘅利息，你睇唔睇到個分別啊？因為要俾少少利息，當7% 利息，我賺多30幾萬，因為間屋升翻，條數仲好過你其他。仲有啊，賺多咗啲錢啊，使唔使俾稅㗎？你間 principal residence 係 no capital gain 嘅，你寧願等耐啲去賣你間屋，賺多嗰30萬40萬 ，no tax capital， 因為冇 capital gain。跟住今日早啲買一間平貨，你一陣出去問你 Ken 同啲團隊啊，今日你如果買嗰啲新樓盤啊，好多價講嘅，我真係同你講真嘅，有啲又送 basement 啊裝修啊，有啲又送呢個啊，有啲啊又平幾多俾你。嗱呢個我唔知道啊，你到時問佢講，因為今日你可以練㗎，2年前你練唔到㗎。2年前你要去樓盤嗰度啊，你買唔買算數，你唔買第二個即刻買。今日唔係嘅，今日佢想叫你買，因為佢想要出貨，所以今日係你買屋嘅時間。但係唔好賣你間屋喎，等到幾年之後時間好啦，買屋低買高賣 ，buy low sell high。OK， 所以正話你話要賺錢啊嘛，你實質 buy low sell high。Perfect。sorry， 仲有一樣嘢咧，如果你諗呢一樣嘢，如果而家啲樓盤咧變乾，冇乜人買，你覺得啲地產商會唔會繼續推樓出去？哦 ，good point 係。你諗下呢幾年之後冇人起樓喎。起樓即係話你嘅樓會係你而家買咗會仲賺得更多。明有個好大嘅道理喺度，唔係話叫你唔好買，但好多就係因為唔敢買，而令到嗰成個市場上嗰supply and demand係會少。係啊，你諗下而家最近啲新聞報告，你知道咧，啲新嘅地產發展商唔起屋㗎，收翻嚟嗰個唔敢起啊嘛。咁一唔敢起，過咗幾年之後咧，個 supply 唔夠。你正話聽下阿 Johnson 喺 Cornerstone 講啦，佢10幾年之後咧，嗰個 supply 會突然間係緊縮咗嘅。一緊縮咗之後咧，2樣嘢發生嘅，一係第一你而家買嗰間盤咧即刻飆升翻上去，而自己住緊嗰個又升咗上去喎，即係2間都升。如果你諗下到嗰時你先 downsize 你買貴屋。Anyway，Janet 你話？我想問你咧，嗱你而家咁講，叫我哋買啦，即係咁講嚇。咁如果我哋又去申請個 reverse mortgage，個 timeline 係點啊？係好嘅問題，Janet。幾時有錢去俾咯？好嘅問題。嗱，呢個真係話呢個識諗嘢嘅人啊！嗱，呢 reverse mortgage 嗰個 mechanism 咧，我當然可以去 go through detail，我淨係冇 detail 啦。其實好靈活嘅。譬如話，你想攞呢40萬出嚟，我可以喺3個禮拜之內同你批咗40萬出嚟。由頭到尾開始。係由頭到尾40萬攞出嚟，但係仲有個好處，你唔需要攞晒40萬出嚟。你話因為呢個 deposit 啊係分，通常啊問你 Ken 知道啦，通常買新樓盤咧嗰5%啊分幾耐俾入去㗎？通常有半年啦，同埋30日、60日啊、120日啊、180日啊。係啊，咁當1年之內先俾晒嗰20% 啦。我可以做呢個 reverse mortgage 咧，係分開 multiple installment， 即係話第一次批到你嗰40萬，但係頭嗰10萬你先攞出嚟俾第一批嘅訂金，
跟住第二批咧，你到咗半年之後先攞出嚟，再第三個10萬咧係1年之後攞出嚟，第4個10萬咧可能係2年之後攞出嚟，係你攞幾多先至俾幾利息嘅。但係批咧就批咗40萬，有少少似一個 HELOC， 即係 Home Equity Line 批。咁所以如果我做嗰陣時候咧，我唔會同你做40萬㗎，一做就做100萬，做咗先。咁但係你攞錢咧，淨係攞你需要嗰部分。咁你攞好簡單嘅就打個電話，或者係喺上網度，咁佢就會將嗰錢咧入落你個戶口度。你要將你個 bank account 同佢 connect 咗上去，咁佢就打入你個戶口度。唔好俾我啊，不過你中意俾我都得。係有問題。係，咁嗰利息點樣還翻俾你有嘅利息㗎嘛？係啊點還翻俾你？好嘅問題，阿何女士係咪？係你正話俾咗啲咩你啊？俾多支你啊！嗱，呢個就好處啦，冇錯。reverse mortgage 咧，你嘅利息咧係要俾嘅，不過係幾時俾？最好嗰樣嘢咧，就係我走嗰時，即係好似聽講話上去上面嗰陣時候咧，我先俾，咁即係唔使俾啦。你明唔明啊？我走嗰時先俾咗7%利息，係咪先？呢個係第一個最好嘅地方。你話唔想咁樣嘅，你可以我咪同你講做5年嘅 mortgage 嘅，5年之後你話我唔想再要啦，咁你就喺嗰時清埋數，亦都得。一次過，又或者喺你中間賣屋，或者5年之後賣咗嗰時喺賣屋嗰時清咗條數，都可以嘅。嗱，其實對於人講咧，最好真係走嗰日先俾佢。走嗰陣時俾佢，咁你佢攞咗你間屋。佢唔攞你間屋，就同銀行一樣。你點稱呼啊 ？Sandy 啊 ，Sandy 係叻女。佢唔係攞你間屋，係你個仔女攞你間屋。嗱，譬如你間屋值400萬嘅，當你問 reverse mortgage 借咗，當你借100萬啦。咁呢100萬喺你今日開始去到你8年歸檔嗰陣時候咧，就變咗爭銀行150萬。舉個例子啊，咁你間屋當時係值400萬噶嘛，銀行唔會攞咗你間屋，銀行就同你嘅仔女講，你爭我150萬，你媽咪爭我150萬，咁你仔女有兩個做法，就一係就要自己 take over 咗150萬個 mortgage，又或者佢賣咗間屋佢400萬，找咗150萬條數佢，代翻250萬喺度。其實同你而家普通銀行一樣嘅啫，冇分別，即係當你今日走嗰陣時候，仲爭 RBC 150萬，咁 RBC 會唔會攞咗你間屋啊？唔會㗎，你佢只要叫你賣咗間屋佢，還翻俾佢啫嘛。reverse mortgage 係一模一樣，只不過你將嗰啲利息加咗落去啫嘛。所以最好啊就係咁樣。咁你話唔係喎？以前我爹哋媽咪叫我留翻間屋俾仔女嘅喎，係你係留翻間屋俾仔女，但係冇人叫你留翻間屋係冇 mortgage 㗎嘛。你可以留間屋俾佢有少少 mortgage 都得㗎嘛，啱唔啱啊？Honest, who cares？因為到你走嗰陣時，佢已經係我仔已經係50歲㗎啦。咁你估佢會真係搬入我間屋住啊？真係搬入去嘅機會好少。佢通常就會 cash out， 賣咗間屋佢，攞咗中裏面嘅錢就買佢自己喺當時佢想買嘅地方，適合佢間屋嘅地方去住，就係咁樣㗎啦。你估佢真係住入你間屋嗰度咩？唔會㗎。咁你話留翻間屋俾佢冇 mortgage 同埋有少少 mortgage，分別大唔大咧？一啲都唔大。因為去到嗰陣時，佢年紀都已經係唔細㗎啦，就係咁簡單，係嘛？講白少少，係。即係話我升咗天落咗地，我就冇問題。我諗即係留翻上去好過落去喎，上去好啲，下面好熱嘅。咁即係留翻啲債俾啲細路仔㗎咯。你話玩你講得點清楚 ？Eric， 你講得清楚，你係留翻啲債俾佢，但係亦都留翻間屋俾佢喎。但係你將嗰啲 thank you 啊，冇係。你將嗰啲債，唔係啊，咁佢即係你個利息本應係3點幾厘，而家6點幾厘7厘。冇錯，係啊。嗱，咁你有冇問過佢中唔中意呢啲債？問大家嗱，我轉頭答你個問題。如果我今日好似 Eric 咁留翻間屋俾個仔女，依間屋係值300萬嘅，但係亦都有個債係100萬嘅。佢開唔開心啊？多謝爹哋。哇！你俾我，你會唔會覺得唔開心啊？我乜嘢？唔係，你係留個債俾佢，但係你個仔女當時可以賣咗間屋佢噶嘛？但佢咪要俾好多稅咯，俾好多呢個 capital gain 嗰啲稅咯。
哦，OK，嗱呢個係稅務問題啦。唔使啊。咁你有方法嘅，冇問題有方法嘅。嗱呢個嗱你冇稅啊。嗱係啊，點解啲揾你 Clifford 嚟咧？冇稅啊，嗱佢 Clifford 嚟㗎嘛呢個。你俾個仔喎，冇稅，嗱你到你走因為嗰陣時，你稅務上咧，當你過咗身以後咧，你個仔要做完最後一個即係嗰個所謂嘅 final tax bill，你嗰個已經係計咗落你嗰個最後嘅遺產稅率已經遺產率已經做晒㗎啦已經，你係減晒你嘅嗰個 capital 冇，因為自住咪有冇 capital gain 㗎嘛。咁仲有一樣嘢，你如果有債務喺呢間自住物業咧，仲有一個好處，因為你留一間冇債務嘅屋咧，加拿大係冇遺產稅嘅，但有叫做 probate fee。明白。你如果揸住間300萬嘅樓咧，你嘅仔女係要俾1.5% 呢個 probate fee，即係要俾45000蚊。但係如果你有100萬嘅債務咧，你間樓唔喺政府裏頭係唔值300萬，係值200萬。200萬嘅 probate fee 係1.5% 嘅 probate fee，就即係話你仲幫人慳咗15000蚊添。即係你要明白咗加拿大稅務係好重要嘅。所有大部分嘅好多人就話，Ronald 講過咧，就係話我哋以前學嘅嘢係傳統喺香港生活或者喺中國生活邊度好，係因為稅率低。而我哋學嘅嘢就係話以前父母教落唔好借錢唔好食，冇錯，嗰係啱嘅。但係屬於你本身嗰個即係嗰個原居地個稅務上係好低。呢咪有用咯，但係嚟到加拿大係稅重啊嘛，我要從稅務上角度去明白到點樣可以將呢啲錢再變多錢出嚟，呢個就其中一個慳稅方法，好多人冇明白呢樣。唔該晒你 Clifford 嗱，咁正話 Clifford 講過啦，唔知 Eric 聽唔聽到？就係如果我今日間屋我俾個仔女，即係你間屋咧，係你自己間屋嚟嘅，即係 principal residence。當你走嗰陣時候咧，第一係冇 capital gain，因為係自住屋噶嘛。好啦，當你俾咗佢啦。視乎間屋俾咗佢嗰時咧，佢係佢間 principal residence 啊，定話屬於佢嘅 investment property。如果佢都係佢嘅 principal home 嘅話咧，佢亦都係冇稅。中間要佢俾稅，淨係嗰所謂嘅 probate fee 嘅啫。咁冇辦法咧，俾少少啦，好唔好？你講而家佢講個 principal residence 啦嚇，即係話，假如佢有幾個物業㗎，佢之前有個 condo 賣咗100萬，係咁。嗰度已經政府已經同你當咗你嗰個係冇 capital gain 就係你賣咗所有 condo 嗰度先，你自己仲揸住你個 house 400萬，咁到你賣嗰時咧，你就係要俾 capital gain 喎，因為你 capital gain 只係賣一間屋嘅啫嘛，係嘛？冇錯。嗱點稱呼啊你？姓梁。梁生嗱，如果我驚後面啲人聽唔到梁生問題啊。梁生問題就係，如果本身有幾間屋嘅，一間係自住屋，有個加多2間投資物業嘅，係咪咁嘅意思？當我走咗嗰陣時候，冇錯，我嗰間自住屋咧係唔需要俾 capital gain 嘅，但係我嗰2間投資物業咧就要俾一個叫 deemed disposition， 就話今日譬如我假設原本嗰2間屋咧係最初買係50萬買翻嚟嘅，喺我走嗰日啊，佢會做一個叫做 appraisal 或者評估或者市值，就話今日呢2間 condo 咧。都值70萬㗎啦，即係每一間咧，我喺裡面咧就當賺咗20萬。咁喺20萬2間40萬咧，喺我走嗰日咧就要俾40萬嘅 capital gain。冇錯，你講得啱。咁所以咧嗱，呢個就同 reverse mortgage 冇關。不過你問嘅問題好啱啊，所以你要做一個叫稅務策劃，就係話當我走之前幾時加我個仔女嘅名落去咧？明唔明白？加幾多 percent 咧？呢個係要安排嘅。呢個係嗱，呢個就真係講得啱。係需要計劃，亦都需要有稅務上面。咁我一陣捉翻阿 David 過嚟同你解決呢個問題。咁但係我今日想解決嘅問題咧就係 reverse mortgage。你點樣去幫到你仔女去買佢間屋？嗱，仲有第二個問題未講完嘅喎。不過你今日都唔講啦。我下次咧，我揾如果阿 Ken 唔介意嘅咧，我請一個律師過嚟再講一個問題就係、你今日幫你仔女買間屋，俾咗16萬嘅訂金幫佢做首期，啱唔啱啊？跟住佢娶咗個老婆翻嚟。過咗幾年之後，大家唔係好啱，咁你嘅16萬一同人分咗㗎喎，知唔知啊？想唔想保護你嗰16萬？到時我哋揾個律師過嚟講講好嘛？梗係要啦！你睇下佢哋咁有錢，嗰啲全部有錢人，真係一定要安排呢啲嘢啊！有唔有錢都好啦，總之唔好分咗俾地方啦。嗱，咁今日咧就講呢個，咁仲有一個 slide 講埋之後，我要完結咗今日啦。呢個叫 double down，嗱呢個好重要喎。呢個叫1開2或1開3。
點解一開三咧？我先問佢講過，你哋都有啲即係有間屋啦，亦都想幫個仔女啦，又想 downsize 啦，係咪？又想同個仔女住得近啲喎，啱唔啱啊？好簡單嘅啫，就好似我咁諗。唔該你阿仔，你喺嗰度買間 condo 喺嗰度，你嗰間80萬冇問題嘅，你個一家一睡房、兩睡房、一家一睡房唔緊要。我要喺翻同一棟個物業嗰度，不過隔離嗰棟嘅 penthouse。咁我同你咧就有個距離，因為你需要你嘅私人空間。但係佢住得近喎，到時你得閒過嚟翻屋企食飯啦，或者過嚟探你啦。咁我嗰間咧就200萬嘅，你嗰間就80萬嘅，但係就唔同嘅 unit 或者樓上樓下，我間係 penthouse， 你就中間嗰層，啱唔啱啊？咁大家有個空間喺度咯，咁又可以見到面，又可以幫到佢。咁而家要做呢樣嘢咧，其實好理想。最做唔到係咩嘢咧？你買一個200萬嘅 downsize 嘅 condo， 將來交吉，同埋一個80萬嘅仔女，呢280萬嘅屋，你要俾20% 嘅 deposit， 即係要拎56萬出嚟去做呢樣嘢。你今日邊有56萬啊？即係有，要喺你戶口攞出嚟咯。咁唔過癮啫，係咪？咁不如喺呢間屋度，今日做咗 reverse mortgage，攞咗呢56萬出嚟先，就俾訂金去買咗呢2間屋，低買。因為今日去買啲新樓盤，如果問你傾人知啦，可以鏈價㗎。睇下你揾邊個啦。咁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4年之後，我又問翻阿 Ken 哥，一間我今日值280萬嘅屋，4年之後你寫唔寫翻單可以賣多過280萬？咁啊，大家要記住一點啦，買屋係保值咯。咁我哋儲錢嘅啫，我永遠都同你哋講嘅唔係投資啊，即係你係保值啊。咁我覺得都係有嗰個空間喺度啊。咁視乎你個位置入嗰個價錢係幾錢，所以係好專業嘅一樣嘢啦。即係有啲人成日問我幾時入價入市係最好啊，或者我買呢間屋喺呢個位置好唔好啊？校網區好唔好？呢啲係好多因素令到你間屋升值，或者升得多啲，或者補少少又唔跌得太多，呢個都好重要。多謝你 Ken 哥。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如果係真係有咁嘅興趣咧，去幫你仔女，同埋總之低買高賣嘅話咧，今日係入市嘅好啲嘅時間，因為呢個 buy market。但係咧，你今日唔好賣你間屋住，今日唔係時間去 sell 你間屋，將來先賣。咁呢個低買高賣係。你而家講係自己自住屋就做咗 reverse mortgage，譬如係投資屋已經 pay off 晒嘅，可唔可以做？呢個好嘅問題啊！嗱，理論上咧，咁我今日喺啲銀行嗰啲面前咧，唔咁大聲講嘢。理論上咧，嗰個 reverse mortgage 係做喺你自己個 principal home 即係自住嗰度，第一個 reverse mortgage。但係做咗第一個 reverse mortgage 之後咧，第二個咧就可以做喺第二間屋嗰度。所以第一間屋咧一定係自住嘅，咁但係你可以 downsize 佢嗰間屋㗎嘛？你明唔明講？嗰間唔係你投資，你準備 downsize 佢嗰間，你搬咗去㗎啦，你搬咗去㗎啦。OK，明唔明啊？你 downsize 咗過去㗎啦，記得個車牌轉地址喎，你搬咗過去㗎啦喎。OK，嗰間係你間 principal home 嚟。OK，解答咗你問題未啊？好，講埋第三個好處俾你，好快講完啦，就係呢個叫 bonus share。你話要賺錢啊嘛？呢個咧好處啊。譬如今日你話我唔想買間屋俾個仔女住，或者我唔想 downsize住，我仍然有個仲想住間屋，仲想好多朋友嚟嘅，唔緊要，揾你聽過買間80萬嘅屋先，新樓花，或者今日已經有間現貨喺度啦。如果今日揾阿 Ken 或者佢團隊買間80萬嘅現貨嘅 condo， 將佢租出去，租唔租到2500蚊啊？我諗 reasonable 啦，係咪啊？合理啫，80萬嘅 condo 2500蚊應該 OK 嘅。咁租出去時一年有3萬蚊嘅收入喎，租金喎，啱唔啱啊？好簡單，2500蚊乘以10年咪3萬蚊咯。但係你要買呢間屋嗰陣時候，你嗰80萬咧，呢80萬啊，我又係睇唔到佢個，係啦，因為你而家要攞呢間屋啊，你要借錢㗎嘛。咁你原來你可以喺呢間250萬一度咧，做一個80萬嘅 reverse mortgage 出嚟，去買呢間 condo。咁即係呢間 condo 唔使借錢嘅，但係咧呢80萬亦都唔使每個公屋喎，因為嗰啲公屋係一路 no pay，即係 no monthly payment 啊嘛。好，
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得意啦，因為你喺裏面攞咗80萬出嚟，當你嘅利息係6.69厘，一年嘅利息咧喺 reverse mortgage 咧係53,520蚊，係加咗落去你個本金度嘅，你唔使俾喎，係加咗落去，但係你可以扣稅喎，唔需要俾嘅利息，但係可以扣稅，因為你利息係買投資物業，用嚟投資嘅利息係可以扣稅。咁你有個53,520蚊嘅扣稅額，你就賺咗3萬蚊嘅租金。3萬蚊租金原本要俾稅嘅，但係因為你有53,000嘅利息開支，扣咗之後係咪唔需要俾稅啊？嗰3萬蚊見唔見到？唔止啊，因為你53,000係扣稅率，3萬蚊係用咗，仲剩翻幾多啊？仲剩翻1,720蚊係可以記得其他嘅 income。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喺你個 RSP 裏邊攞17,520蚊出嚟，嗰17,000蚊咧係唔需要俾稅，我哋叫做 RRSP 融化 melting RSP。而家有好多人有個問題就話，我有一個 RSP 好多錢喺度，攞出嚟嗰時俾稅。而家用咗呢個方法嘅話咧，不單止你嗰啲3萬蚊嘅租金唔需要俾稅，仲可以幫你喺個 RSP 裏面咧慢慢 mail 咗佢出嚟，唔需要俾稅。再加埋希望呢80萬 condo 喺未來嗰10年咧會慢慢保值，咁你咪有雙重得益啊！第一可以升值一陣間屋會保值，第二你扣到稅，將個 RSP 融化，3重利益，真係。其實嗰啲 interest 係 cumulative 㗎，冇錯，一年加，冇錯，咁好大嘅。轉頭解答問題，解答咗呢位靚仔嘅問題先。嗱，正話我問你問題，而家解答咗未？解答係。差唔多呢個問題啦。但我睇到個時間差嘅，因為咧而家你講呢個 case 係可能係5年之後先至 realize 到5萬幾蚊成5下。唔係啊，即刻㗎。哦，即係呢個。嗱，等陣先啦，可唔可以俾啲水啊？可以係，咁啊，即刻嚟唔該。嗱，點解咁計咧？有冇用計數機拎個電話出嚟？係嗱，將80萬，因為我借80萬啊嘛，乘以6.69係幾多啊？呢個就1年嘅利息。即係話稅未真正。其實你用咗㗎啦，因為佢只不過加咗我哋間屋度啫嘛。可以用。稅務上可以用啦，喺你個，因為喺唔該你點嘅口水都乾咗講到啊！但係你哋中意啊嘛，係咪？啊，所以你見到咧，佢每年啊，嚇？銀行每年俾咗statement俾你。 Exactly。你唯一樣嘢唔可以報咧，就係唔可以報年利。嗱喺加拿大稅率上咧，你嘅 interest compound interest 咧係唔可以減稅，即係話你每年只可以減53,250蚊嘅啫，即係就係呢個數嘅啫。你唔可以再我下年因為我冧咗一年啦，咁我而家嗰年嗰個利息可能去到6萬蚊，你唔可以扣6萬蚊，你永遠只可以扣53,520蚊過啦，得唔得？因為加拿大稅係唔俾你claim interest of interest。咁都 OK 啦，係冇咁完美㗎啦，不過 OK 啦。咁所以你見到咧，我覺得今日嘅嗰個 strategy 唔錯㗎。第一你可以冇錯，你俾咗7%利息，但你既然嗰7%去幫你去慳咗呢3萬蚊嘅租金收入喎嘅利息喎，唔係嘅稅喎。因為如果你3萬蚊嘅租金收入咧，就算打20%嘅稅都好咧，最低咧都要俾幾多錢稅？6,000蚊稅啊！無端端俾6,000蚊稅。而家你唔需要俾6,000蚊稅，因為你有呢個咁嘅利息去同佢減。咁你利息都係俾個7%啫嘛，6.69啫嘛。咁呢個第一個好處，第二就係你間屋係咪有機會增長先？你今日點解要買間 condo 啫，或者要買間屋啫？如果你諗住佢跌，你就唔會買啦，啱唔啱啊？梗係諗住升啦，只不過唔知升幾耐啫嘛。其實我哋而家最大，我自己都係啦，我自己有，我都好多物業嘅。咁最大問題唔係啲物業會唔會升，係幾時升啊？你今年未必升，出年未必升，下年未必升，我真係唔知幾時嘅喎。喺等佢升嘅過程裡面，你要養住佢㗎嘛，啱唔啱啊？而最養得辛苦係乜嘢啊？唔係個 mortgage payment 啊！如果我同你講，你係唔需要俾 mortgage payment， 你就可以養間屋等佢升嘅話，你可以養幾耐啊？養幾耐都冇所謂啦，咁實等到嗰日嘅喎。呢個就係個問題。仲有喺嗰個退休個角度嚟講，你每個月多咗2,500蚊去使，
平時你收嗰2500蚊嘅租金，扣翻去俾 mortgage， 你得個零，仲要補俾 condo fee 同你俾地稅。今日呢2500蚊係俾咗你落袋去用嘅。仲有你會影響咗 OAS。exactly 啫嘛，聽到啊？要影響你個收入㗎嘛，而家唔使喎，因為你同呢個 offset 咗啊嘛。所以我哋呢個叫 bonus strategy。嗱，當然啦，我唔可以今日解答得咁詳細咁多問題，因為始終每個人稅都有少唔同。咁我去到呢度咧，我要暫停一下啦。咁我就想同大家講個賣關子啦。如果你對呢個 reverse mortgage 覺得可以幫到你嘅情況，包括投資賺錢，包括 downsizing， 包括幫子女買屋，或者幾樣一齊做嘅話咧，我希望你有機會一直完咗之後咧，我俾個 QR code 嚟掃一掃我哋嗰個code。咁你同我團隊Jeff 咧約個時間，我哋私人講你個 case， 睇點樣幫到你，係完全免費嘅。OK， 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明白咗你個 case 點樣幫到你之後咧，你先至同阿 Ken 同佢團隊，我諗住買啦。都唔係都可以買咗先嘅，因為有10日冷靜期㗎，係咪？我就梗係有啦。得啦，買 condo 咋，買 condo 咋，有10日冷靜期。好嗱，咁我俾我哋團隊你，咁我自己啦 Ronald 啦，咁呢度咧有2個 code 嘅喎，一個就 WeChat code， 呢個就 Instagram code。如果你用 IG 嘅話咧，請你加咗落我你 IG 度。點解咧？如果你加咗嘅話咧，有冇有 Instagram 㗎？有話請你加落去，跟住 send 個 message 俾我 reverse mortgage， 我會 send 啲嘢俾你嘅，就係將今日我講嘅嘢咧一個 summary 嘅 sheet 咧 send 俾你。OK， 但係如果你冇 IG 嘅話唔緊要 ，WeChat 又得，都冇嘅都唔緊要。我正話咧有份紙喺度嘅，阿 Jeff， 你就問佢攞張紙就寫低你個名，咁我到時會將嗰個啲資料咧 email 過嚟俾你，好唔好啊？咁一係就掃咗我呢個 Instagram 加咗落去，或者 WeChat 加落去，或者攞張紙寫你個名，咁我就同你傾你嘅情況，跟住有機會嘅話幫你做個 reverse mortgage。OK， 今日多謝大家，希望你幫我哋真係哇！我發覺你啲學生真係好乖啊！點解咁講咧？其實由12點鐘1點鐘啦，嗬！哇！全部有入就冇出嘅，你哋咁做得嘅喎。你閂咗門啊嘛？係咪真係想等個 iPad 定係想等啲好筍嘅筍盤？我想問下大家究竟係等咩嘅咧？你筍盤啊！呢啲係醒目啦，因為點解咧？我聽完頭先你哋講嗰啲 reverse mortgage 之後咧，我發覺原來咁犀利㗎！你哋咁有錢㗎，原來個個都 free and clear。個個都舉晒手，我就全部都有按揭嘅，係你哋冇嘅啫嚇。好，咁我哋好快咧，咁啊就你係啦 ，scan 咗阿 Ronald 嗰啲啦。如果真係有問題嘅，今日全部都係㗎，會計師又好，阿 Ronald 佢要 take reverse mortgage 嗰啲都係啦。咁啊攞好咗張紙，咁就去填咗，跟住就研究下究竟啱唔啱你哋用啦嚇，因為真係好難講嘅嚇。人生啲都係希望啲細路仔下邊嚇能夠繼續傳承落去，買到啲房地產啦嚇。好啦，哇！跟住咧，我自己都好緊張，因為今日係冇嘢介紹俾你哋嘅。因為今日係資訊上嘅嘢嚟嘅啫，準唔準？